你知叫咩國之四維啊，大貓？國之四維，1、2、3、4、5碌，4條邊咪四維咯。4條支柱。係玩啊！兩個個政黨俾人形容話禮義廉啊嘛。啊，少咁樣喎。係啊。係咯。呢個都幾神奇㗎！一陣間大家睇少資料，點解要咁樣講咧？佢哋係由到中紀委嘅單位推出，跟住習近平就喺某個活動嗰度咧，好強調要用翻中國呢個傳統嘅德育咧去治理個國家。即係呢一個係中國共產黨嘅大方向，因為我即係佢哋不停檢討嘅，但你去到由中紀委貼出嚟講呢個國之四維啊，四維不張咧，咁啊國家係散啦。呢個禮義廉恥嘅問題。不張咗好耐啦，4條支柱。喺古代咧冧一條都唔掂，禮者規範。保持社會嘅秩序，你嘅儀態啊，言行舉止、行為啊，但冇咗好耐啦。仲有包埋待人處事嘅態度喎，由你100年前開始，中國都一路都冇咗，因為嗰個內戰啊、打仗啊，生存都顧唔掂啦，邊度仲講咁多禮儀啊？你搶我搶你。太平盛世就講啫，啱唔啱？唔係太平盛世就好難講。所以你冇咗一樣咧，呢個國家唔掂，所以先冇。二嘅就係你人嘅價值觀啦，即係人同動物嘅分別啦，同埋你係知識分子同唔識嘢嘅人嘅行為嘅分別啦。但係而家你香港最近都搞到揭發咗有個高級嘅教育官員咧，就喺企度強姦個女人啊嘛，係嘛？呢輪都播出嚟。廉咧就中國不嬲都唔成功㗎，自古以來真係自古以來咧，有清官，但係少，呢個真係好奇怪嘅現象㗎，中國10年寒窗讀聖賢書，知書識禮，係嘛？但我都貪得無厭嘅，所以我哋咁多年來喺近代咧，遠嘅就唔知啊，講近代嘅曾國藩、蔣經國、鄧小平嗰啲，我哋尊重，即係清官。曾國藩唔返自己鄉下㗎嘛。就驚嗰啲屋嗰啲親友啊，利用佢嘅地位咧，打佢個名嚟作怪啊嘛。鄧小平又係唔翻去故鄉，就避免咗啲人咧利用佢個官位啊搞嘢啊。因為中國好興㗎，佢哋有個親戚做咗大官，咁其他嗰啲疏堂兄弟啊、父老啊，周圍響佢賭啊，過揾嘢撈啊，喺嗰個地方度。響朵啊咁過到話呢個係邊個柒喎，咁你都習慣咗避忌，驚你投訴佢咧害到佢噶嘛，做官都啱啱啊？變咗無意之中咧俾啲方便佢噶嘛，咁你知啦，有方便咁啊，越搞嘢越多㗎啦。你唔貪啫，你身邊嗰啲。就算香港以前都係㗎，你屋企有個做雜差沙錢個官仔啫，咁都喺個低下層社會嘅地方住嗰啲人都出嚟，佢嗰個阿叔啊。當差㗎嘛，做車頭㗎嘛，咁都有啲免俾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一定係啊，好古怪！你賣檔街邊咁賣個鋪頭度，佢就算出嚟收陀地都收小檔咁咯。呢個係一個好古怪嘅文化嚟嘅，真係大家識做嘅。似禮義廉恥咁，香港有個政黨俾佢叫啦，係嘛？禮義廉啊！禮義廉咁啊，為咗啲利益啊、着數啊咁啊，呢啲社會自有公論啊。
但我哋真係要讚賞嘅，因為影響個國運嘅。如果你哋仲死學一邊頸，仲要攬住嗰個馬列奴嘅思想嚟治天下咧，仆緊街，啲人都冇晒準則，冇底線冇準則。所以而家你轉頭睇翻最近呢3-2年咧，真係內地你睇到啲小朋友都讓位嘅坐車，香港反為冇，香港反為冇。我哋喺國內都做咗好多年工作，即係喺呢方面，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工作啦。我陣間貼出嚟大家，我哋有個做咗個人民大學嘅道德科學研究院啊嘛，成立咗即係研究喺呢個時代，你中國政府要求啲幹部要咁清廉，係自己呃自己嘅啫，出咁少人工。係嘛？點廉啊？你就係要去做聖人，你咪攞緊嚟搞嘅。毛澤東時代叫佢學雷鋒，係嘛？呢個係唔係健康嘅社會嚟？當然你有啲人夾硬要為咗博到領導讚賞啊，博到社會地位啊，博到人吹捧啊，佢嗰個好抵得諗，幾十年堅持。而家大家有時睇新聞睇到㗎，早年你睇到佢哋嗰個黨慶頒嗰啲勳章，啲老黨員啊，80幾歲，佢真係堅持到嘅。咁佢博到咩咧？咪博到人哋嘅掌聲咯。佢一路博到呢啲咁嘅好評嘅掌聲嚟支持自己嘅生存咯，支持自己嘅行為咯。但呢個都係唔健康。即係我哋個社會唔係話需要有唔需要咁極端啊！咁多啲咁嘅人啊，唔啱嘅唔啱。人係有物慾噶嘛。所以喺西方世界咧，佢哋好清晰嘅，對個人性咧比較冇話寬容，要求咁多高啊，最多係話你信仰咁咪有個10戒咯。啊，如果你係宗教信仰有個10戒啦，已經夠啦。10戒冇叫你做聖人噶嘛。係啊。嗰個係大家有利㗎嘛，你大家守個10戒咁，你咪做工作，大家有信用啊，就唔使咁防你啊，話你都係一個老實人啊，啱嗎？係啊。有啲規範。即係佢相信你遵守嗰個戒律嘅話咧，同你交手嘅信心大啲㗎嘛，所以佢能夠有呢個信心嘅基礎咧，佢哋做起事上嚟咪快過你咯，唔使左計右計左啦。講個電話就係啦，啲貨落咗啦，我會入你數戶口啦，唔使要叫律師樓打份合同，打份成去簽啱嗎？真係得個信字。呢方面啊，大家都見我成日講猶太佬係好成功，真係做到成功。以前我哋中國咧喺某個領域都成功嘅，喺江湖嘅幫會啦，嗰啲鏢局啊。走標嗰啲，運標局嗰啲標師更加成功。你俾好貴重嘅嘢佢託我，佢真係唔會話扮俾人打劫啊，唔見咗啊，係嘛？又成功嘅。好另外中國嗰個由山西太原開始做啲銀鋪咧，又係成功嘅。你擺低晒錢俾佢，就俾張票你，你去第二個省市咧就攞到錢。就係好成功嘅事，安徽都係，徽商都成功，好守信用。到而家近代嘅咪鑽石行業啦，同埋喺我哋做翡翠石嘅行業咧都成功。你攞咗紮鑽石去咁就交收，咁你又唔會話偷龍轉鳳俾翻堆你咁唔會冇。係啊，係信用好緊要啊！非常好嘅，呢個真係要讚嘅。咁你習先生真係出到嚟，佢話呼籲個國家咧要用國之四維嚟治國啦。咁呢個之前冇嘅，而家知。係咯，而家先發現翻。喺即係樓下嗰啲講下咁咯，又咪冇晒，即係噏下咯。而家你游到最高領導，跟住由個中紀委出晒文稿、出晒嘢嚟講咧，就係覺得係需要。我哋好早講咗，你馬克思
馬列毛嗰啲係唔夠用，打天下揾笨柒 OK， 治天下唔夠用嘅，真係唔夠用，真係要補充。你維持唔到個社會嘅咁你中國嗰2、3千年嘅文明有歷史可以數到嘅，有好多先人嘅智慧落嚟噶嘛。但係你點樣用到佢咧？所以我哋要叫佢落實啦，就唔係做個形式追到又噏口號，噏口號冇用噶嘛。點樣將個禮義廉恥做到落去民間咧？又係要由基層做起。等以前我哋做嗰個環保啦，我哋呢幾日貼咗環保工作㗎，由小朋友做起嘅環保工作，等佢有個觀念。點解我要去保護個地球咧？下一代嘅事啦，我搞彎咗，係嘛？我都唔在場啦，佢彎得嚟都。而家你整污染咗啲水，唔係我飲㗎啦嘛，唔知幾時邊啲人飲咗關咩事啊？我有錢，我咪飲來到水咯。好多人啲觀念係咁㗎，所以呢個咧就要由首先真係要去除人嗰自私先。等最近我唔係話刻意要批判啲人，有人整嗰套叫《時代革命》嗰套短片係嘛，紀錄片係嘛，登出嚟或者康城上映，又問我點樣睇？我呢個紀錄片，第一佢唔全面啦，你要拍埋你嗰啲暴亂分子圍差館啊、打差人啊、打路人嗰啲畫面嘛，咁啊公道。如果紀錄片嚟講，你要平衡嘅，一就唔拍，一做咧就做晒，但啲鬼佬好撚仆街噶嘛。我哋我嚟討好嘅啫嘛。鬼佬啊，嗰情意結啊！咁咪幫你老母宣傳咯！哇！屌你老母政府衰晒，咁政府衰得晒咩？呢啲啊叫做悲劇嚟嘅。好啊，你條友拍撚完，仲講一大量嘢又啊，我要追隨基督嘅愛啊乜乜乜乜，屌你老母啦！你自己自撚私啫嘛！你冇諗撚過，你啲人搞撚亂個香港，過撚咗火位，過撚晒界，整撚到香港人而家。俾中央政府整啲咁嘅國安法出嚟收撚緊晒，個撚個冇晒自由啊！多得你唔撚少啊！你啲咁撚自私嘅人，搞民主呢班撚樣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啲民主棍係好撚自私嘅人嚟。你要做啲冇撚把握嘅嘢啊嘛！我哋咪今日屌㗎啦！你睇過8年前開咪屌柒呢啲佔中4子啊3子㗎嘛，佢都冇撚諗後果。你諗唔諗到後果？你冇撚搞啊，大佬！你搞撚完屌乜而家咁點啊？你個撚樣陳健民，你閪人又走撚咗台灣啦，係咪啊？雞飛狗走啊！嚇！屌你老母，仲當自己好似英雄，屌乜你狗熊你都不如啊！你啲閪佬，你唔撚使諗後果㗎，一直勾幾百萬香港人咁點啊？唔關佢事咯。嚇！你諗下啱唔啱？而家你搞撚到淨係蘋果嗰啲人無撚端端拉撚多幾個啦，咁咪唔俾擔保出嚟又啱啱拋撚咗你先啦，咪你啲咁嘅撚樣搞出嚟咯，本來都冇一物噶嘛，即係話你係亂撚咁搞，你寸命之流嗰啲乜閪佬係嘛？啲咁嘅民主棍，好撚慘㗎，你都睇得到嘅，屌你老母英國佬臨走，屌你老母擺個炸彈！搞個議會，屌你有冇高薪厚祿，屌你有冇等你爭啊嘛！整個醫管局出嚟係嘛？將你嗰地鐵啲萬上市，嗰啲領匯嗰啲又嗰啲屋苑又上市，你咪買貴嘅。我哋冇講到咁大陰謀，因為我之前都冇撚講過，所以變咗你香港咧，你有幾屆特首咧，我懷疑你係無間道嚟嘅，特別呢個梁振英。咪講笑啊！你查撚翻啲記錄，佢跟邊個人出身？80年代跟邊個人出身？佢唔係啊，鍾日傑出身嘅大佬。你知鍾日傑係咩身份啊？三朝嘅，之前英國嘅三朝元老啦。三朝元老你都黃撚鳩鳩。我哋真係懷疑㗎，因為
你逢軍之國投其所好，將噏個港獨嘅招牌出嚟擺喺香港人嘅身上，你梁振英，即係話咧，你係承接咗前朝擺咗個炸彈，佢哋好撚壞㗎啲鬼佬，你以為話哇我要靠你香港啊運作啊金融啊揾錢啊，屌啦你揾錢唔關個政府事㗎嘛，我歐洲社會、歐美社會，我教廷嗰啲勢力，我消滅你共產黨為原則嘅話，我整個計劃出嚟，點樣整得冧你㗎？屌你佢香港唔實要你有乜所謂嘅？關我撚事啊！一早而家佢都通知你佢女，你個美國商人要走啦，歐洲都要走啦，加拿大叫你撤僑啦，啱嗎？俾晒時間你走㗎，所以佢哋係唔係今日嘅部署嚟？因為部署要消滅共產黨咧係好撚多年前嘅事，會唔會借你離開香港留撚低個炸彈喺度咧？一路部署去引爆。如果引爆到今時今日，再話制裁埋香港又成咧，咁佢哋就成功咗。反正共產黨乜撚都冇，你利用個香港啊點樣集資啊，一個通氣口都冇撚埋，收撚埋工，跟住圍攻你咯，無撚端端話走去搞個9段線嘅仲裁，一路係睇我哋睇嗰時序，睇啲動作好多嘢睇到。咁你變咗有好撚多係疑似無間道，有啲做咗無間道又或者唔知，好似董建華啲閪佬咪。一上場就破撚埋個法治咯，咁你嗰個法治咪冇撚晒咯，亂撚咁告咯，唔係今日噶啦，一上場啫嘛，破壞法治啦，告嗰個唔告嗰個，啱嗎？選擇性係嘛？係有所部署嘅，我睇我哋好撚敏感㗎嘛。屌你離開香港啦，你咪英國佬，你有冇整個醫管局把撚咩啊？你諗下。整個立法會出咁撚高糧，把撚咩？出幾多人工幾多成，我哋新政府先決定啦，啱唔啱啊？所係有所圖謀。你話咩唔會啩？佢英國人喺美國做生意，屌晒撚你做生意，如果走撚晒錢啦，走晒錢，帶起晒股票，帶起晒啲剩。係嘛，賣緊曬俾你大陸佬啦，嗰啲公司度啱嘛？置地都即刻要穿插啦嗰陣時，係嘛？唔係今時嘅部署嚟嘅，係睇下幾耐時間搞撚查嚟嘅啫。咁啊，你中國共產黨嘅執政黨咧係嗰啲下邊啲人咧，你唔怪得佢，佢哋有咩見識先？就算佢出國訪問下、見下人，翻到去聽到啲新嘅理論，佢翻到去都唔敢講噶嘛。你話你9000萬個黨員，你邊個夠膽喺國內公開同啲親戚朋友傾偈？啊，西方社會啲民主制度幾好啊！嗱，屌你老你睇邊嚇？你聽過未？消失咗。冇。你喺中國你咁撚耐，你聽過嗰啲話？你明知係國務會講呢句嘢啊，西方民主制度幾好，你聽過未？一定唔會講啦。佢而家唔係戇鳩鳩啊！佢驚心要清啊，戇鳩鳩。你講就真係咩啦？講都冇人講㗎。嚇？酒樓飯館都冇人，我屋企都唔會講。有飯食有得住。佢好朋友、好老友嘅死黨都唔會講呢句説話，係嘛？太危險啦！太可憐。提都唔會提啊！佢都幾驚發夢發開口夢講咗撲街啊！係嘛？10幾億人喎，9000幾萬個幹部喎，冇人，我未聽過啊！我喺中國工作幾10年，我未聽過有一個幹部傾偈啊！西方社會民主幾好啊，都唔錯啊！哦，佢哋用行動證實㗎嘛，將啲仔女搬晒去外國，搬去外國讀書搬去。佢唔撚講，但係做咯。做啫嘛，用行動去證實。用隻腳去表示。用手去投票，用腳去表示。呢個真誠祝福啦！中央政府落實到恢復中國嗰個國資4維，呢個真係大好事嚟嘅。
但點樣去落得實？點樣做得好呢個工作咧？唔係噏你由就有香港咯。都要落實啦。大家好啦，冷靜睇下，你哋做教書嘅人，你教啲小朋友出嚟，有冇孝順父母啊？有冇尊師重道啊？你都怕撚咗佢，驚佢投訴你啊嘛。趕教所以程都佢英國佬夠趕啦。一臨走咧，取消個體罰噶嘛，唔俾打手板都唔俾噶嘛。點解？但係而家英國小學都仲係有體罰㗎，知唔知啊？好撚毒㗎！而家英國小學你上網 search 啊，仲保持有體罰。咁撚錫你啲香港人啊！你啲仔女咁撚叻啊，唔撚打得啊！啊！啲家長鼓掌啦，好啊咁啊，得一個仔啊嘛，佢讀書俾先生打緊唔好啦，係嘛？佢哋用你啲人性嘅弱點咧嚟蠶食你咯，度度擺啲炸彈，度度擺啲地雷，咁咪炸喺度仆街，係嘛？係鬥智嘅，而家鬥智鬥力㗎，喺香港呢個城市，但係輸咗嘅，係輸咗一班無厘頭嘅政棍手上，加埋一班冇撚知識嘅土共手上香港，搶位啊嘛，爭位啊嘛，爭到位就有利啊嘛。但你亦都要佩服人哋對你哋個人民族性睇得咁清晰喎。哦，當然啦，皇宮者清啊嘛，皇宮者清啊。由元朝咧，跌落去。由蒙古人開始佢能夠霸天下咧，就蒙古人未打呢個國家之前嗰幾年咧，派咗好多間諜入你個國家，喺做生意留低成，了解晒你個國家嗰啲風土人情咧，研究過晒先打你個蒙古佬，知唔知啊？你上去睇下歷史啊！所以佢蒙古人你唔好當黃鳩鳩啊個樣啊！蒙古人親口同我講㗎，第個講蒙古你唔信啦，我講蒙古你我哋都有資格講啊！佢哋親口同我講㗎，我哋喺即係啲好朋友喺蒙古嗰陣時我哋蒙古人啊比日本人聰明。我哋郭先生你打開歷史啊！我哋10萬大軍打撚平你歐洲幾10萬大軍，打咁撚多戰役，佢個對手唔撚簡單啊，大佬！羅馬大軍、奧圖曼嗰啲，個撚個窮凶極惡，今日佢打親地方啱唔啱啊？你而家你俄羅斯屌你有咩美國佬淨係搞阿富汗搞唔撚掂啊嘛？但蒙古佬打撚沉晒佢嘅大佬，啱唔啱？唔係講笑啊！嗰班友好撚難打㗎，阿富汗入邊嗰班人打仗。你邊啊？我真係搞到走㗎，但當年係鐵木遙汗一路掃緊晒落，由印度北一路掃落去，掃緊晒之後統一個印度2/3啦，建立個莫阿爾王朝，啱嘛？唔簡單㗎，佢哋好撚聰明㗎，特別打仗，係好多細原則，佢哋好心水情，又狠啦，好撚狠。所以後期佢鐵木真到傳咗位之後咧，道家丘處機咧真係幫咗好大忙，死少好多人，死少好多人，落咗個止殺令，黑暴天下落咗止殺令，投降就算啦。我有個令牌㗎，當年仲有嗰個令牌係元朝㗎，我唔知送咗俾邊個，我止殺嗰個令牌，見佢即係等於見皇帝一樣。但今時今日去到咁嘅田地個國家咧，我哋都好惆悵。我哋經歷嘅比一般人多啦，經歷好多國家嘅興亡啊，自己朋友總統啊咁啊，嘭一聲就話炸撚死啦！即係好撚少有朋友做總統炸死㗎嘛，喺人身上，我哋真係有好多上場冇幾多又落台啊咁樣，世界嗰政變啊嗰啲。到你今時今日嘅中國搞撚到10面埋伏、4面楚歌，你個香港100幾年嘅基業散撚晒，就啲人自私啊嘛！
你又中撚咗人哋嘅計啊嘛，人哋擺低咗個計，你中撚咗。就算而家你中國都係中緊人嘅招數㗎。咁易中咩？易中，你因為你貪心嘛，貪心，睇通你。而家搞5招，我知道你中招啦。中國平都已經慢慢吹水搞5招啊！你中招，因為你嗰個情報好弱㗎，中國。因為你個情報咁弱咧，你又冇分析情報嘅能力，佢做啲假嘅嘢嘅現象咧俾你睇，你當你個真啊！你當真㗎？你當真先死。因為點解佢搞得兩間搞到而家，你連做買部黑光機都買唔撚到，啱嘛？你一早應該知道你係買唔到。你話使咗咁撚多錢之後咧，原來而家先發撚覺，冇撚晒晶片嚟啦。嚇！而家係冇緊㗎，而家好撚多嘢停撚咗㗎。你睇個鄭州水災就知啦。屌你乜大撚鑊啦！提唔撚到款，冇電啊！我部嘅手機支付。手機冇撚埋電，死撚埋，水撚埋浸。幾撚嗰度啊？冇錢。又冇錢，又冇電。屌你乜當年仲話香港落撚後啦！屌你乜我哋叫雞都用支付寶啊咁。梗係啦。而家你支付俾我睇下。支付，微信支付。支條無環。知咩？機都開唔到。你有幾撚脆嘅？等日 Peter 仔正話傾起偈，佢話啲人喺美國兵啊做俘虜嗰陣時啊，嗰個救命包啊有幾個金幣啊美金都唔撚掂啊，就要嚟救命買嘢啊！屌你老味，你啱唔啱啊？乜嘢保咩保？屌你咩？金幣就保啦嗰陣時，喺越南啊你冇金條上邊啦，你上船啊，你攞沓美金去邊度適驗你啲美金真定假？冇人信㗎，一亂世啊！大家買咗金未啊？有 Bitcoin 嘅。我都買咗一堆啊！啲實金啊，真係實金。好重喎！我老婆問我點解買咁多，你擺得好晒佢啦，你周圍本上。周圍試下。你喺屋企話砌牆啊？凳腳啊、台腳嗰啲啊。必要買㗎，人生必要買，你唔多唔少都要買。所以前你見嗰啲人咧，又戴金戒指，又嫁妝又有金飾㗎嘛，啱唔啱啊？都係金㗎，佢一有咩事咧，佢揦住兩隻金額咧就可以聽到啊，大佬，係咪啊？有㗎，有佢個背景喺度，有個背景喺度。你啲年輕人㗎啦，未撚遇撚過戰亂，未撚過荒危，香港有咗70年嘅和平啊嘛，啱唔啱啊？70幾年啦，1945年和平，哇，70幾年嘅和平，啊，幾撚巴閉，佢邊撚度知撚到個世界危險啦？冇㗎，你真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㗎，唔係道理難查。你咩卡都冇撚用，個機壞撚咗，撈唔撚到。冇電。我覺得啱。有電又換唔到喎。屌你有冇你執幾撚多張卡都冇撚用？唔係你冇電啊，你手機有電，人哋架機冇電啊。係咪啊？搞啊！好啊，打撚完仗瞓撚醒覺。一個數據庫，喂你冇錢喺度嘅喎，名都冇啊！你放蛇膠啊？你幾多億都冇撚用啊？知唔知啊？炸撚平咗啦嘛，炸撚散晒。個數據戶口都冇撚埋。你揸幾張卡黃鳩鳩？揸個存折咪黃鳩鳩啊？係咪好撚脆弱啊？可以係咁喎，點解以前你咧買地就咁解啊嘛？屌你我師傅話齋，喂買地叻仔，掟撚中個炸彈，仲可以養魚未死啊嘛！係有理由㗎，黃金土地係有理由。嗱，講開鄭州啦，咁點解會搞到地鐵都浸死人咧？好撚邪門啊！呢次。係咯。如果你泄洪或者你嗰個雨水，哇！一日多撚我成年喎，係好撚恐怖。好恐怖啊！真係好撚誇張，呢個真係好撚邪。同埋係721嘅時間，
係咪啊？嗰日好撚邪啊！啱啱好撚邪啊！共產黨唔信神，佢係無神論，但我自己真係拜神嘅，好多人知唔知啊？成日去啦，求神拜佛。講習文都上去拜。但你都要信因果。信唔信？馬克思、恩格斯、黑格爾嗰啲，佢哋都信因果㗎，喺個科學上都信因果㗎。咁大家都睇佢啲行為咧，連個因果都唔肯信嘛，有啲幹部衰撚到，只係睇眼前嘅利益，揾到笨柒，好撚聰明。你睇外交部嘅楊潔篪就知啦。由3、4年前開始，佢乜撚都話習近平嘅依照習近平嘅指示，乜撚都話習近平書記嘅指示。唔關佢事。你哋抄翻出嚟講，我哋唔係話去針撚對人，跟住搞個習近平外交思想，就係乜撚嘢外交咧，都係你搞嘅。即係話而家中國撲你個街咧，俾人哋天下為中咧，都係你習先生。屌你係咪？阿總書記，你養呢啲人冇撚用，養唔熟喎。就算係你搞，佢都出嚟同你擋殺㗎嘛，冇理由咁撚去裝鳩個老細啦，大佬。擺老細上。同埋你睇撚到、聞撚到燶味，你真係搞個外交思想中心出嚟。你一早搞就唔撚同喎，習近平一上場，你又搞個習近平外交思想研究中心，我唔撚話你。或者你想捧佢場，或者覺得佢嘅嘢好，啊將來咧照你嘅指引去做啦，大家。但唔係啊嘛，你係孭撚晒鑊，你又聞撚到燶味，屌咩你先搞嘛？咁咪屌你人間邊度養得熟啊？啱唔啱？你王毅嗰啲乞衣又係啊嘛，係佢拍撚住楊潔篪搞啊嘛，不撚日推撚晒入習近平數咯。有鑊你咩？我睇見真係好撚唔公道，關咩事啫？屌你咩共產黨有常委會開噶嘛，有政治局會開噶嘛。我哋冇人睇到呢啲嘅咩？睇到唔講你咪失職咯，你又係自撚師咯。唐朝都去奸啦，同埋你仲有一樣嘢，佢哋仲執住毛澤東一句説話咧當寶㗎，亦都唔係毛澤東講嘅，不但冇把握之盡。係好堅持嘅一樣嘢，所以你成日走㗎，一計到數唔掂咧，佢哋走。印度佢要走，越南佢要走，打陣嘅啫，儲埋嗰啖氣咧，打陣咁佢走。佢知道自己拖唔到落去，咁仲要講到好撚好聽嘅啊！佢拖唔到落去。佢冇持續性啊嘛啲戰爭，因為打持續性嘅戰爭咧，要好撚多補給啊，好多人才啊，人力物力啊。係啊，打錢啊嘛。燒唔起。所以而家你個世界形勢去到今時今日，東海、南海、印度洋嗰邊、印度嗰邊，佢哋玩唔起，可以話俾你聽。佢哋自己都知㗎。知。咪咯。玩唔起㗎呢一場仗，同埋嘢係喺我哋個人嚟講咧係冇意義㗎。好啊，但你玩唔起，你俾下邊嗰班咁嘅撚樣啲蠶神，屌咪就係呢個聽尼辦翻嚟，稱兄道弟，聽尼辦啊！點解聽尼辦仇家就美國佬、俄羅斯佬㗎嘛？點解咁嘅事都做得出嚟嘅？點解俄羅斯佬而家哇點解賣20幾隻勁嘢嘅戰機俾印度？印度佬擺多20萬大軍落去中印邊境，咁搏咩啊？搏開火咯！笑得好撚吊詭㗎！普京嗰次我睇佢，人哋問佢喂，中國會唔會打台灣啊？咁佢嗰個笑得咧係好撚吊詭嘅，差唔多即係話屌你啦！台灣打柒你有份咁撚樣，嗰個笑容，嗰個笑得好撚古怪。大家睇翻畫面啦，俄羅斯鋪撚鋪都係揾中國人民柒㗎嘛！你打翻歷史睇下，邊一鋪唔係揾你中國民柒？咁俄國有啲咩野心咧？
盛世才培養咗盛世才咯，記唔記得？喺新疆清朝盛世才啊，好撚多建設喺度㗎，俄佬佢想嚼撚咗你去新疆㗎，當年又搞過黃俄羅斯共和國啦，有個白俄羅斯㗎嘛，喺長江以北嗰橛咧就係黃俄羅斯㗎，連埋晒，好撚厲害㗎，各位度啊！所以而家你中國都幾頭痛㗎，所以佢唔會同你簽，你同俄羅斯簽乜嘢嗰啲同盟協議啊咩都冇撚用嘅，嘥撚氣嘅。面對咁撚多利益、咁撚多權力、走色財嘅引誘，佢個人性係抗衡唔到㗎嘛，人冇撚多弱點㗎嘛，抗衡唔到㗎。你唔好當自己係聖人，抗衡唔到㗎。嗱，你行個街有張10蚊紙、20蚊紙，你未必執。有張金牛咧就會停一停腳㗎啦，係嘛？跟住揾個腳踩撚住佢先，下踩完細周圍望嗰扮綁鞋帶啊咁。冇鞋帶都踎低，係咪？人性嚟㗎。我會乖啲，執咗佢拎咗去差館。好啦，唔係呢個另類先，但你係人性嘅，你嗰剎那間咧，你都會要唔要咧自己咁。唔好講到話有人放地雷啦，等於話你有啲難兄難弟10幾年老友同撈同煲好撚好㗎啦，同埋租地方住，同埋出出入入，咁你大家咧都擺晒啲錢喺個櫃桶度。賺嘅錢翻嚟，出咗糧擺喺度，你中意攞嚟用啦，冇計嘅。都大家因住你攞幾多就攞幾多嘅，唔會偏埋一邊嘅。個人性，會識計數，一時之興嘅義氣又有咯。所以你話你要求到人哋永遠都咁撚夠嘢嗰啲係另類嘅人，即係杜月笙嗰啲係另類嘅人。佢唔撚理佢有冇，就算走難嚟到香港，落撚咗難啊，咁撚慘啊！佢都叫老婆攞撚咗債欠單出嚟燒撚咗佢。呢個真係另類嘅人，佢攞嗰債欠單，我將佢收翻晒咧，佢香港都好撚安樂。杜月笙啊，真係一個人才就係人才，但佢因為唔係讀書出身啊嘛，冇知識啊嘛。係靠江湖嘅知識啊嘛，所以唔識進退啊嘛。如果佢唔係同蔣介石話想做市長咧，佢有我哋呢啲人做智囊咧，佢會成功。先做國會嘅議員，你又唔好做國會嘅議長，做阿議，做啲大型嘅慈善基金嘅國家嘅基金嘅會長。做國會第2、3把手咧，遠夠。你嗰個權力都大撚過上海市長啦。你叫蔣介石俾個幫會嘅頭，上海幫會頭做翻上海市長好撚肉酸㗎嘛。即係佢又係冇諗過蔣先生嘅位置，淨係諗自己。杜月笙又唔識照顧身體，係嘛？處理啲家事又唔好。真㗎，佢哋嗰啲人我唔欣賞，搞咁撚多女人做咩啫？有情人一個時間咪算撚數咯，話左撚右撚到屌你有冇街知巷聞？呢啲係衰嘢嚟嘅，真係，始終都唔係人才，真係唔係人才，啱唔啱？真係唔係人才嚟，即係喺呢啲係好撚大缺陷，有冇智謀咧？你都計下你自己咩出身啊嘛？屌你有冇啲古惑仔出身啊嘛？所以難㗎，你人才真係難，係得個曾國藩嘅啫。中國近代史我哋睇得上嘅人物，高人。但當然啦，佢唔係有王者之氣啦。人哋叫佢代替太平天國啊，
做皇帝嘅啫，喂唔好撚搞我就冇搞真係㗎，嗰陣時會有軍隊有成啊嘛，俾香港而家唔知點埋尾㗎，一路咁樣搞落去，個疫情又反反覆覆。大家有兒女嘅要離開香港嘅嗰啲係各人各人嘅選擇嘅，但我哋喺政治上咧，我哋就唔會逃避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人生你好難得喺一個社會嘅轉朝換代啊，有啲咁嘅衝擊咧，你會喺度睇到一個歷史嘅轉變咧，都係一個，因為我哋冇生活壓力噶嘛，又唔使揾食，有兩個錢擲袋，如果同你大家鬥武又得喎。你話你共產黨個命令嗱，一個禮拜後咧，所有香港有錢嘅人咧要衝撚攻晒，屌你我第一個響應，哇幾多人陪葬啊！咁仲唔撚威啊？嗰時我同你李嘉誠平起平坐，大佬你又冇我冇講咁撚大聲，係咪好撚威啊？大家真係做無產階級喎，跟住我哋仲可以變身喎，我攞翻道碟出嚟。屌你媽！真係鏟過我頭，一打翻件袍啊！正式大師啦呢個，可以做啦。化號一名大師，屌你唔係一休大師，另外一套戲咯又嚇，又噏機咗咯喎！一變身，我有道碟噶嘛，屌你係咪啊？好多架撐。驚多嘢擺啊！屌你自己無端端抌得出街我都唔撚要㗎啦！我啲身家各個遲親。家財都要散晒啦！哇！而家共產黨落去，唔該你快啲，因為好撚多人陪葬，屌你乜幾撚開心啊！個撚喺度喊口，我仲喺度屌你乜扮大師幾撚位人嚇？係咪好撚好玩啊？人世間，真係呢個真係舞台嚟嘅喎嚇！可以經歷下有啲。唔係好撚好玩先？人生啊係咪啊？咁你冇撚嚟迫害宗教人士啩？係嘛？呢個唔知啊。呢個好難講喎。佢哋唔會，我哋咁撚多關係喺度，啱啱先？雲遊四海啊，翻去啊，幾多位啊？一調撚轉翻轉頭咁啊，攞翻外國嘅佛學會嘅身份出嚟揸莊駐港嘅區長，又另外一個世界咯喎！嗰條大媽都唔好彩啦，行過唔該你識做啊！你俾錢俾後邊嗰條友得㗎啦，一樣有水劇啊，啱唔啱啊？仲多嘢玩啊！你要充公晒身家，屌你真係精神啊，所以唔走。咪打仗要走，真係有戰士真係有講一個唔同。戰士都係危害我生命，你命都冇，真係乜撚都冇。你留翻有用之身嘛。但平時你啲年輕人咧，移民好揾個出路咧，我哋覺得正常嘅，因為香港嘅前途咧係曳嘅。咁你話你走去外國好啊？翻去大灣區咧就你自己諗。大灣區都係出路，但大灣區你好撚難揾食啊嘛。政府俾一年津貼你啫，一年後係點咧？所以就有機會嘅。咁你離開嗰啲後生仔咧，佢又有前途。但你無論走到邊度都好啦，你都係中國人，都有翻點中國心咯。國家有難嘅咁咪隨喜功德咯。今日有人打電話問我，喂點捐錢啊？啲學生，喂我如果有社團帶起做嘅，譬如話去香港啲中聯辦啊，嗰中資團體話呼籲捐錢嘅，你咪隨便捐啲入去戶口咯，冇所謂，隨喜功德啊嘛。喂屌你有冇共產黨收咗多錢啦？又唔知有冇做屌，關你撚事咩？收咗錢都落唔到地方，就嗰啲地方嘅人冇福氣。另外一個因果，你做緊咗咧就算。你又當係中國人有點心，哇！中國有地方有水災，咁多人流離失所，你中意循落葬咪捐啲咯。呢個係善意咧，係對你自己好嘅，你自己心安理得啊嘛。點解唔做啫？都唔影響你嘅，食少餐飯啫嘛，啱嘛？1000幾百好，100幾十好都有個心，冇所謂，絕對支持啊！即係你有人呼籲話為咗鄭州嗰啲水災啲嘢籌款，大家同學都要做，唔好去將嗰個政治啲咁嘅無厘頭嘅意識形態咧影響自己嘅心境。自己嘅心境咧要靠啲正面嘅行動咧，保持自己係正確。
咁你要求個世界樣撚樣啱你心水啊？唔得噶嘛，冇㗎。咁美國佬有美國佬嘅因果，個個古靈精怪㗎啦！屌你咩？如果你求另一個國家嘅總統啊，啲領導出嚟，一照肺冇一個乾淨。肯定㗎啦，嚇！肯定㗎啦，嗰陣坐唔到嗰個位啊！啱。咁你明白呢點咧，就唔撚需要同佢哋勞氣㗎啦。最緊要你自己搞緊掂自己先，完善自己先。正式嘅佛祖嘅學問咧，就教你自己完善自己，唔係會理人哋嘅閒事。自己未理掂，你有咩能力理人哋閒事啊？你都唔批評人哋，盡量少啲。好啲人問我喂，而家啲網台好多人又走佬又剩喎，又點又點喎？我各有個人取捨㗎嘛，關我咩事啫？我都服咗佢哋啦，就算而家你做網台啲人，我哋服㗎。我2個禮拜開始咪，我覺得麻撚煩。你揾翻撚多嘢講先得㗎。人哋嗰啲日喺度，屌你乜講大堆嘢，大佬。你當佢生安白做好，屌你乜吹水好，佢都要揾撚咁多嘢講嘛。啱唔啱啊？攰啊！係嘛？我有啲係藍絲嘅台，有啲係黃絲嘅台，我哋撚都係黃絲台、藍絲台。我總之咧，你乜嘢人你都要聽啊！佢講到有用嘅嘢咧，你又袋撚住、記撚住；冇用嘅你又唔需要批評。自由社會啊嘛，你要接受個自由社會，有個人噏，個人嘅見解都唔撚同。有啲人講到咧就話香港咧會回歸俾英國啦，咁你咪又聽撚住先咯。你要拗都冇撚用㗎，拗嚟都冇撚用㗎。點解一定要回歸英國啫？回歸俾日本唔得咩？日本都統撚住過香港啦，3年08個月，係咪啊？架仔啊！嗱，你有軍票好攞出嚟啦，有得翻嚟啦，有數計啊！咁屌你咩嗰陣時？你話你啲軍票調撚咗，你係笨撚柒嗰陣時，喺度攞撚要抌啊！世界瞬息萬變㗎，好撚古怪㗎，啱嘛？好撚古怪㗎，因為台灣又係。你都唔知未來嘅事點，但係咧你去台灣咧就講移民咧，你就唔好去台灣啦。點解咧？佢嗰個陰影太大個壓力，你個經濟咧，就算共產黨今日唔撚打你，你喺度搞震嘅話咧，佢一定害你個經濟唔撚好。咁你要走多次，好多人走咗㗎啦，台灣當地嗰啲人啱啱先。台積電嗰位喺翻美國設廠啦，係咪？事實嚟㗎嘛，公佈咗啦，佢都要走啦。咁你睇得到嘅事實，你冇必要去。再走多次，哇！真係人都會癲喎。咁你咪索，而家美國又開咗個方便之門，加拿大開咗道門，咁咪走啲比較穩陣啲咯。但係我就認為，如果你上年紀就唔需要走，你咪同我政府作對。你乜撚都冇撚理，你做好自己。喂，如果你唔撚使揾食嘅，咁我覺得你係翻大灣區未嘗唔好㗎，養老啊，風涼水冷啊。你唔搞政治冇嘢㗎，大陸，仲夜生活仲多過香港，啱唔啱？咁你有學識嘅，仲可以翻去揾啲好嘅城市啊、山區啊。做下義工教下書添，為國家付出一點力量都未嘗話唔好㗎。你退咗休啦嘛，咪翻去中國教下英文咯，做義工咯，好多人唔歡迎你㗎，係咪？你又唔撚得出糧仲威添，係嘛？但係你一定記住，你要透過一啲單位去幫你安排，就冇自己鬼鬼鼠咗去，因為咧你係惹緊禍上身。因為你要知道入邊嘅制度咧係唔准你搞鬼鼠嘅，你透過嗰啲統戰部下邊嗰啲僑辦單位啊、港澳同胞乜乜單位啊，揾下工聯會嗰啲朋友啊、左派嗰啲嗱嗰啲有用啦，建制派介紹你去邊個城市啊、翻鄉下啊，揾邊個幹部啊，我想翻嚟做教書做義工嘅，一個禮拜教2日啦，咁做寄託冇所謂㗎。佢俾埋學校你住添，唔使租有宿舍俾住，係咪好撚安樂啊？
咪人生真係好多變化嘅喎，我隨時又可以變做大師嘅喎，因為夠晒條件啊嘛，係咪？早啲變。我又唔需要剃髮嘅喎，我可以唔剃髮都得嘅喎，唔落髮。因為我哋髮王都係族間嚟㗎嘛，我哋紅教，我咪當紅教白教弟子咯。換件衫就搞掂。係啊，換件衫搞掂㗎啦，嚇，做骷髏咯。做骷髏嚇，係啊，係咪啊？講下道先。你而家你再深奧啲嘅，我咪着件泰國嗰啲袍咪扮嗰啲咯。我幾個教派都做得㗎，啱唔啱啊？你攞台灣嗰時，我喺台灣出交嗰套嘢出嚟，咁咪做中國嘅和尚咯。啊，攞蘭卡嘅咁咪做咗泰國嘅和尚嗰套咯。攞西藏嗰套嘅咁咪一搭名呢件袍嘅咁咪當骷髏咯。咁阿 Sir 你一堆衫喺度排定隊，係啊，一櫃嘢，要加沙又加沙要咁。即係要收你利是又得。啊！我今日想出嚟收利是啦，咁我着件喇嘛袍啦，孝敬上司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！我唔收得錢嘅，我咪着件泰國式嘅真袍咯。喂，加沙都唔碰得啊！今日着呢件嘢啊，唔得得錢啊，過午不食，好多套嘢玩㗎，真係玩撚晒咁就係㗎嘛，啱唔啱啊？我你去屌有人要捉鬼咪着件道袍咯。又搬個祖師出嚟啦，噏撚住先啦，係嘛？又可以收老毛喎，知唔知啊？有錢收啊嘛。穩陣，咁你做道士，你可以睇得埋風水啊嘛，收錢係信用。你有幾多嘢玩咧？千變萬化，所以你不寂寞嘅。係驚打仗啫喎！如果我要走離開香港咧，係為戰事。大家如果見到我話要走咧，咁你自己考慮啦。真係有人有戰爭嘅危機，政治咧我唔需要，因為政治我覺得係呢個時空咧係好多嘢值得欣賞，睇到人世間嘅嘴臉啊變化啊係值得欣賞喺呢個時代。你唔好俾佢干擾你啊嘛，同埋我哋有少少基本啦，日日踎喺福臨門飲茶。或者踎喺半島飲茶嘆咖啡，然後睇個世界，係咪？最緊要佢跟住馬場有開就得啦，馬照跑，咁咪走去馬場啊，再約多幾個靚女去睇下馬咁，屌咩所謂嘅？笑看風雲啊，真係㗎！笑看風雲，有條件啊！我哋喺呢方面，所以你啲網友唔使擔心我，你係擔心我要走咧就係打仗㗎啦。一走咧，我會翻西雙版納首選啊！首選，我好中意嗰個地方真係。係好靚嘅，的確。空氣又好。嗰個你會唔使冷氣都瞓得安樂啊嘛！我中意嗰個地方。除咗之外，青島 OK， 青島都係一個好靚嘅城市。中國兩個地方我中意。雞公山咧唔係唔錯，但雞公山太遠啦，即係美國嘅殖民地啊！我哋未去過。你未去過？未。我前日貼過出嚟㗎，名山又有百年杏啊，喺個群組貼出嚟，嗰個咧就美國嘅殖民地。上次啊，黃大姐話叫我哋去啊嘛。所有中國駐中國大使當年咧，全部雲集喺雞公山度避暑嘅，有100幾座別墅，啲大官都去晒嗰度避暑，其他熱喺度撲街啊嘛。咁但係俾唔俾外面啲人去㗎？以前唔俾，而家俾。哦。國民黨時代唔俾㗎，係美國殖民地嚟嘅。佢冇殖民地嘅實，而有殖民地簽名。任何人唔准入去。喺美國佬攞咗個地盤開發咗。美國唯一嘅殖民地就應該嗰度，佢冇文件上嘅殖民地，但係喺個民間嘅不成文規例咧，就係美國嘅殖民地。呢個歷史幾冷門㗎，幾冷門。